大家好，歡迎嚟到 This is my architecture， 我係 Dixon，AWS 嘅 Solutions Architect。今日我哋請到香港01嘅阿 Dick 嚟同我哋講下佢哋嘅 Data Analytics Architecture。阿 Dick 啊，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香港01啊？香港01除咗一個線上媒體之外，亦都會大力發展各方面嘅業務，包括慈善眾籌、線上訂餐服務嘅。咁你哋做咁多線上嘅平台啦，咁應該好多 Data Analytics 嘅需要。咁喺 Architecture 上面，你有啲咩考慮啊？其實香港01係好重視數據分析嘅。咁我哋喺數據平台上主要有兩個考量啦。第一個係要能夠處理大量嘅數據。第二樣係我哋希望我哋嘅數據團隊能夠專注喺數據分析，所以我哋採用咗 serverless 嘅架構去減低團隊對平台維護嘅時間嘅。OK， 咁啊，可唔可以即係講下呢個日常嘅 use case，你哋點樣去喺呢個 architecture 上面度用到啊？可以，咁用採集 QuickStream 為例啊，咁當我哋嘅用戶瀏覽我哋嘅網站嘅時候，個瀏覽記錄會發一個 request 去 ALB 度啦，然後 ALB 會將個 request 透過 Lambda 去做 execute 嘅，咁 Lambda 會再將個 request 發 forward 到去 Kinesis File Host，最後會儲咗落去我哋個 S3 data lake 裏邊嘅。OK。咁我見到即係 Kinesis 搭 S3 咁都係一個好常見嘅組合啦。咁但係 ALB 搭 Lambda 呢個都係一個比較新，即係我哋 support 嘅功能。點解你哋考慮用 ALB 而即係冇用到傳統可能用 API Gateway 同 Lambda 對接嘅？無可否認 API Gateway 一個比較多功能嘅平台，但係我哋嘅用途比較單一，咁所以最後因為成本嘅考量上，我哋採用咗 ALB 嘅。一個好精明嘅選擇啊，即係可以做到 cost saving。咁另外喺Glue 嘅部分，咁你哋又會點樣用 Glue 咧？咁其實 Glue 嗰度咧，我哋主要攞嚟做 data catalog， 儲翻一啲 S3 上面我哋 table 嘅 schema。OK， 咁所以就一啲 raw 嘅 data 咁就會 land 咗落去 S3， 咁然後隻 Glue 就會有即係知道晒有咩 table 喺度發生嘅。咁我相信你哋都要做即係 data transform 啊、data cleansing 啦。咁呢個部分你哋用咩方法去做嘅咧？我哋唔係用傳統嘅 Hadoop 或者 Spark 嘅 platform 嘅，我哋透過 Athena 嘅 CATS 嘅功能啦，以至到加上我哋 Airflow 嘅scheduler 嘅功能咧，咁做一個 data cleansing、data transform， 咁樣最後將 transform 嘅 data 儲翻落去 S3 裏邊嘅。一個好聰明嘅做法。咁你即係用 Athena 去即係行你哋嘅 transform， 咁然後就 update 翻落去 S3， 咁就當做一個 ETL。咁我見到可能你哋都會有即係 Athena 同埋 Redshift 嘅部分啦。咁你哋咩情況去揀用邊個服務咁樣咧？咁其實我哋所有嘅做完 transform 嘅 data，aggregate 好嘅 data 都會儲落 S3 嘅。咁但係因為我哋要配合BI tool 或者係一啲 dashboard 嘅考量咧，我哋會將啲 data 去 transfer 去 Redshift 度，咁讓到我哋嘅report 咧能夠可以好快咁樣去生成嘅。咁亦都我哋嘅 business analyst 我有需要嘅時候咧，亦可以透過 Redshift Spectrum 咧去 access 翻啲 raw data 去做一個更加 comprehensive 嘅 data report 嘅。OK， 咁所以 data analyst 就會可能用 Athena， 咁跟住可能business user 就可能會主要透過 BI tools 去 access Redshift。咁如果可能做 machine learning 嘅部分就咁啊，可能翻去即係 S3 data lake 度攞嘢咁樣。咁我亦都見到有個好特別嘅部分喎，就係BI tools 搭咗個 Lambda。呢度又發生啲咩事嘅咧？其實咧 BI tool 通常都有各種各類嘅限制嘅，譬如可能我哋唔能夠可以好隨心所欲咁樣去 set 一個時間做一個 refresh 啦。咁所以咧我哋就透過 schedule 一個 lambda function 去用一個 headless browser 嘅功能咧，去模擬翻我哋嘅人手去做一啲data report 嘅 refresh 係啦，咁就避免要去人手去做呢啲咁嘅工作。即係用 Lambda 就扮一個人去做個 F5 refresh 咁樣。OK， 咁我見到都已經有一個即係好完整嘅 data ingest for clickstream 啦。咁嚟緊你哋仲會有啲咩發展啊？其實我哋好重視實時嘅需求嘅，咁所以我哋計劃咧喺 Kinesis File Host 嗰度咧，將啲 data 除咗射去 S3 之外咧，亦都會 forward 一份去 Elasticsearch 啦，讓到我哋嘅 business user 可以透過 Kibana 咧去望一啲實時嘅，連去 Elasticsearch 望一啲實時嘅數據，咁可以輔助佢哋做一啲決策嘅。
OK，咁啊，可能即係透過 Kinesis，咁啊有另一個低啲 latency 嘅 dashboard，咁呢個就可能係一個即係高啲 latency 嘅，咁啊做一啲比較複雜啲嘅數據分析。好，咁啊好精彩嘅一個 data analytics architecture， 即係用咗好多 serverless 嘅功能。咁啊，多謝晒阿的，多謝大家收睇今次嘅 This is my architecture， 下次同大家再見。